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嘅咯好好好。喎。你介唔介意介紹下你自己啊？誒，你係意思我係 Heda，我係一個咧誒，可以話係低視力嘅女士。嗯。咁睇嘅嘢咧係得醫生咧就講話係得1成嘅視力啦，左眼右眼係差唔多係冇嘅。係。咁我而家睇嘢咧就好模糊啦。咁其實係需要咧用支白掌去即係幫助我去出街嘅。咁樣咧就出到街咧，如果當你拎住支白掌嗰陣時咧，就會好多人好主動去幫我啦。嗯，嗯，明白。咁我哋第一條問題係咧，好似你啱咁講啦，因為你視力比較模糊，你需要一支拐杖嚟幫你。咁你有冇啊，經歷過任何唔公平嘅對待，或者會唔會即係啲側邊啲人會歧視你啊，或者有一啲有啲奇怪目光咁樣望住你，或者你會唔會感覺到好唔舒服咁樣咧？奇怪嘅目光咧係有，但係一般咧，我諗佢哋心目中咧就係想幫我嘅。咁你話出到去，即係啲人都好願意去幫一個揸住白掌，白掌就係代表我哋視力有問題嘅人去用噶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去到餐廳啊，或者去任何地方咧，通常佢哋見到咧就會好主動去幫我咯，嚇。即係冇乜如果當自己一個人嗰時咧，咁佢哋真係好樂意去幫助我啊！嚇，嗯，唔覺即係得有咩哦，你繼續啊，你繼續。啊？唔覺得有咩歧視啊？或者自己一個出街啊有困難咯？哦，明白，即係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好善良嘅。係啦，佢哋會主動嘅，都好好。似巴士啊、搭巴士啊，咁佢哋好主動會問你搭咩車啊，咁樣去甚至乎咧扶埋你上車啊，咁樣嘅。嗯。其實現今嘅社會咧，個個都明白咧，即係傷殘人士咧即係佢需要人哋幫忙啦。咁好多市民都好樂意去幫咯，啊，嚇。同咁我想埋見問你，一開始知道自己視力開始下降啦，或者可以話開始衰退嘅時候，你係點樣克服呢個困難，同埋點樣面對自己內心嘅恐懼？咁內心恐懼就有啦，即係覺得自己個視力會一日比一日差嘅。咁當時咁我就經醫生嘅介紹咧，去咗一個咧盲人復康中心嗰度學習啦。咁樣佢就嗰間盲人輔導中心咧，就教識我去點樣去煮煮食啦，教識我點樣去行路啦，即係面對一個人面對自己要出街嗰陣時嗰種壓力啦，就教識咗我可以自己獨立出街，同時咧又會有電腦科去學啦，仲有就係教識我哋即係盲人嗰啲點字啊，咁一切即係比我預期之中咧就好好咯。咁同埋有個群體嘅生活，識咗好多同學啦。所謂同學咧，大家都係視障嘅，所以喺嗰個學校嘅生活圈子裏邊咧，通常就係1年嘅就會收筆噶啦，咁都好開心咯。咁誒我而家冇恐懼啦。你覺得咧視力障礙點樣影響到你嘅日常生活啊？
即係譬如你喺屋企或者喺公共場地啊，你覺得視力障礙點樣影響你生活？即係會唔會成日都感覺到冇安全感？類似當初會有，當初即係當知道自己係視力有問題嗰時咧，就會覺得凡事都冇安全感。但係經過呢個復康中心咧，俾佢哋訓練到咧，有咩事自己都可以面對咯。咁誒，同埋我哋想問下咧，你喺日常生活點樣可以幫到自己？譬如日話你行，常生活你繼係續繼續。日常生活咧，就係咁自然咧。視力差咧，咁睇嘅嘢就會好小心啊，同埋當你譬如喺梳化上邊，你放低咗啲嘢，係又係黑色啊，或者係深色嘅物件咧，就會睇唔清楚梳化上有自己物件喺度噶。咁或者係同色嘅嘢，你擺埋一齊咧，你係揾唔翻自己嘅物件咯。咁至於你話生活上咧，你好似開個房開爐煮食嗰陣時咧，你好容易忘記去熄火咯，因為有件即係感覺唔到睇唔到啲火，即係啲火，咁自然就會冇熄到個爐啊。咁當出街要買嘢嗰時咧，自己係睇唔清楚啦，就要去問人啦，或者請人哋去幫忙咯。係，咁到我啦。第一我想問下你，咁喺街上面我都見到好多公眾設施可以幫到你嘅，例如嗰啲扶手上面有啲點字啊，或者地下上面嗰啲導盲磚。你覺得呢啲設施可唔可以幫到你哋？仲有你覺得啲嗰啲人數量夠唔夠你同埋其他人使用？即係喺香港夠唔夠啲數量夠唔誒夠？係嗰啲設施咧就非常之好，好適合我哋視障人士嘅。咁佢哋嗰啲引路徑啊，而家嗰啲新村裏邊咧就非常之好啊，係同埋嗰啲叫做我哋叫佢做圓圈嘅圓圈，咁佢都幫咗我哋分辨到嗰個道路方向啦。咁至於你話夠唔夠咧？喺九龍區嗰啲新嘅落成嘅屋邨啊，或者係新嘅市鎮啊，咁商場啊，基本咧就個設施非常之好。不過咧喺香港咧就爭咗少少啦。即係你都覺得香港都要多香啲呢啲，港區係香港區都要多啲呢啲設施。係啦。好，咁頭先你都講咗啦，有時你出街嗰陣都會有人幫你啦。不過我都想再問多一次啦。係當你出街嗰陣需要別人嘅幫忙啦，但係又冇人嚟幫你嗰陣，你覺得其他人係見唔到你要需要啊，或者其他人唔知你要幫忙啦，或者但係其他原因？首先咧，如果自己真係需要人哋幫忙咧，或者係睇唔到周邊有冇人咧，唯有咧自己係高呼大聲一啲，有冇人可以幫到我啊？我想做啲乜嘢啊？咁咧，好多時都有好多有心人咧會走埋嚟問你需要點樣幫助啊。基本嚟講咧，香港人咧，大家都好好心地嘅，一定會幫到你嘅。嗯。我哋冇問題咯喎，咁唔該晒 Heather。
唔好客氣。係咯，我哋冇嘢補充啊。哦，多謝你哋。唔該晒你， Hilda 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好。咁我哋今日就呢度完咗先啦。我哋可能之後有其他訪問或者乜嘢，我哋會再揾你哋兩位啊。係咯，唔該晒你哋先今次。唔好客氣。